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教大家咧做一個飯啊！呢個飯咧就好啱秋天食嘅。不過咧，其實喺香港咧咩時候食呢一個飯咧都 OK 嘅。呢一個係一個咩飯咧？係日式嘅栗子菇飯。我哋即刻開始做啦！做呢一個栗子飯啊，梗係唔少得栗子噶啦。呢一隻栗子咧就最啱做飯噶啦。咁呢一隻栗子係咩栗子咧？就係叫做桂林鳶嚇。咁喺街市度咧，你就可以問一問街市啲檔咧，就話：喂，我想要隻桂林鳶咧去做飯啊，咁樣用嚟燜嘢咧都好好味嘅。OK，咁啊呢一個咧就係用嚟做我哋今日嗰個飯嗰個栗子啦。OK，記住咯喎。另外咧，我係用咗啲毛豆嘅。呢個毛豆咧，我就一陣咧會烚咗佢咧，然後攞淨係個粒豆出嚟，就擺喺個飯上面嘅。大家都會見到咧，呢啲栗子咧，哇！你睇下嗰啲皮，好似好難剝咁樣喎。教大家一個方法係非常之簡單嘅啫。首先，我哋煲一煲滾水，然後咧，我哋就將呢一個栗子咧放落去啦。我哋咧就會將呢栗子咧烚大概2至3分鐘到啦。咁啊烚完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趁佢仲係熱嘅時候，就要將啲皮剝出嚟啦。到時咧係會非常之容易地剝嘅。OK，咁啊當然我咧就唔想嘥咗啲水啦，於是乎咧我就會將啲毛豆咧一齊放埋喺度烚嘅，慳水又慳力啊，仲慳埋時間添。咁啊，講到慳時間咯喎，咁我哋梗係要切埋啲菇啦。我哋呢一個毛豆又烚緊，栗子又烚緊嘅時候，係咪？好，我哋咧就整啲菇先，好簡單咁樣啦，即係將嗰個底部咧切走咗佢就得啦。哇，喺度，喂，分開就得。好，咁咧底部唔要嘅，呢啲又唔要嘅底。好，呢度又切埋，好，呢啲太碎就擺埋喺呢個啦。然後咧，我哋要將啲菇咧拆散佢啦。大部分其實都散噶啦。好，呢個搞掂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呢啲菇咧，我哋咧就唔好抌咗佢喎，因為咧都幾有用途噶嚇。我哋咧可以將呢啲菇咧拆一拆佢之後咧，儲埋其他你唔要嘅，譬如話紅蘿蔔皮啊、白蘿蔔皮啊、又或者係一啲冬菇丁啊咁樣紮埋，然後咧我哋可以咧就將佢咧煲埋佢，然後變成一個菜湯嘅 stock。咁咧隨時你可以煮麵啊，又或者係用嚟炒餸啊，咁啊可以好好用噶啦。咁所以千祈唔好嘥喎呢啲嘢 ，OK？話口未完咧，我哋啲毛豆咧已經係烚好啦。我哋咧就準備一罌冰水，跟住咧就將啲毛豆咧放落去。放啲毛豆喺冰水度做乜嘢咧？就係阻止佢繼續喺入邊煮嘅。OK， 咁我哋咧就會將佢放埋一二角先。而家咧我哋要搞個栗子啦。首先將栗子熄咗個火。然後攞定個盤，預備埋把刀仔，跟住我哋會將啲栗子咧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啲皮都你睇下，都已經甩咗啲落嚟啦。咁咧，我哋就倒佢喺呢一度。哇，好熱啊！哇，我都係好驚，戴隻膠手套先。醫生嚟啦！好嗱，咁樣咧幫下隻手就冇咁熱啦。嗱，我就將啲皮咧放喺度啦。哇，都係好熱嘅，好熱啊！其實係好熱嘅，咁啊都幫一幫。喂，經已整完一粒啦，好，繼續。哇！爛咗係唔緊要嘅，攞個底原來就得噶啦。我發現我都係啱啱先發現嘅啫。原來咧喺個底度咁樣揸咧就甩噶咯。我平時都係用把刀咁樣刮一刮嘅。啊，真係一路教一路學，真係
以前啲人成日都講咧，就係話 The best way for you to learn is to teach， 即係話最好學習嘅方法咧就係去教導別人啊！啊，我又學緊嘢啦，而家自己又幾好啊！哇！呢個唔好啦，呢個我唔要啦。最衰咧就一定要趁佢熱咧，先至可以搣得咁順暢，都要忍一忍啦，自己真係。好，話咁快搞掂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整毛豆咯喎，咁我已經凍晒啦，我哋咧就咁好簡單擠佢出嚟就得啦。喂，彈佢。好，毛豆都搣埋，我哋可以搞下個飯啦。好啦，今次咧我煮個飯咧，你揀嘅器皿都好緊要喎，因為咧嗰個熱力咧要好均勻地咧一齊煮勻嗰個飯㗎。咁我今次咧就揀咗呢一個鑄鐵鍋啦，咁個形狀咧都幾似咧日本嗰啲苦飯㗎嚇。咁啊雖然咧佢法文叫做 cocotte， 咁啊但係咧都好啱用嘅。好啦，首先咧我哋就要將呢一個白米咧倒落呢個鍋度。嗱，呢一個米咧我哋已經係洗咗噶啦。嗱，我而家咧就整緊咧3至4個人嘅份量啦。跟住咧我就會加啲糯米入去喎，因為咧我中意有一啲煙韌嘢可以咬下，同埋你可以咧令到個飯咧再甜少少嘅，因為咧本身啲日本飯咧個味道其實係好輕嘅。於是乎咧我哋加翻啲糯米入去咧就啱數好多啦。好，然後你做嘅嘢咧就係撈勻佢啦，然後咧你可以放咧部分嘅毛豆咧放喺度啦，然後頭先咧我哋咪有啲栗子咧咪爛咗嘅，然後咧我哋可以再搣細啲啦，爛咗嗰啲啦嚇 ，OK， 跟住咧再撈一撈佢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應該落幾多水咧？呢一個咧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問題嘅。我都曾經咧教大家一個黃金比例㗎，就係乜嘢咧？1比1.5，一份嘅米啦就對1.5份嘅水或者係液體 ，OK， 1比1.5，呢個就係黃金比例啦 ，OK。一定得嘅。嗱，好似我哋今日咧就用咗夾埋有500 gram 嘅米同埋糯米啦嚇，夾埋啦嚇，咁我哋就會用750ml 嘅液體嘅。咁我哋今次用咗乜嘢咧？我就用咗呢一個 dashi， 即係呢個日本嘅高湯嚇，去做呢一個液體嘅。點做？我教過㗎咯噃，大家睇翻啊嘛嚇，我以前啲 video。倒落去，好啦，咁啊再輕輕撈一撈佢嚇，然後落啲調味咯噃，豉油、味淋、sake，即係清酒，同埋少少鹽嘅，再撈一撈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放栗子啦，我哋放翻啲完整啲嘅栗子喺度啦。然後放啲菇，好，再放啲毛豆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呢一個米同埋糯米咧，就浸喺呢一個調咗味嘅 dashi 入邊咧20分鐘。咁跟住浸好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去煮噶咯噃。好啦，咁啊浸咗20分鐘咯噃，我哋攞去煮啦，可以。好，攞過嚟呢邊先。好，跟住冚蓋，開火。嗱，我哋用呢一個中火咧，就煮到佢滾為止，然後再用呢個細火咧，就煮佢15分鐘，然後咧再熄火焗佢10分鐘。咁啊，大概呢啲時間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滾啦！哇，好靚啊已經，即刻轉個細火先，跟住再煮佢大概15分鐘到啦，然後熄火再焗，咁就 ready 噶咯。好，15分鐘啦，熄火，
呢度都聞唔到啲香味啊！不過千祈咧要忍住手，唔好咧而家咧揭開個蓋睇下，哇好靚啊，好正啊咁樣，一定會好靚好正噶啦！如果我哋而家揭開嘅話咧，咁就大件事啦，因為咧啲蒸氣走咗咧，就再焗唔翻啲飯噶啦，因為咧而家有機會咧有啲飯係可能未熟嘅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要靠而家嗰啲熱力咧，將其餘剩低嗰啲飯咧，再整熟佢，等佢咧收一收水，咁啊等個飯親咧再靚啲嘅。所以千祈唔好揭開個蓋啊 ！OK， 好快有得食噶啦，再焗多佢10分鐘就 OK 噶啦，10分鐘再見。哇！嗰10分鐘真係等到頸都長啦 ，ready 啦喎！攞過嚟依邊先，哇正啊！開嚟見大家啦嚇，有啲緊張啊！哇！哇！即刻不嚟食下啦！哇，好正好香！嗱，呢一隻日本飯咧，頭先講過咧，個味道咧係較為淡啲㗎嚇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想開胃啲，你可以配翻一啲日本嗰啲植物啦，甚至乎咧你可以整一啲魚配呢一個飯食咧，都非常之好味嘅噃，即刻試下先。啲栗子香咧滲晒落嗰個飯嗰度，跟住咧嗰啲菇咧又好香，落晒個飯度又唔係太鹹，因為咧真係啱啱好啊，救命啊！我可以食3碗啊，真係。跟住嚟做下咯，呢個咧真係好暖啊，好窩心啊！呢個飯 ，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多謝大家，正啊！